大家好，我係 Angel， 今日咧嚟到十里銀灘2期3臨海同大家拍攝一套大三房84個房，依家咧只需要265000就可以擁有啦。我哋依家先嚟睇一睇我哋嘅入戶先。呢套大三房咧，我哋都係有帶一套入戶噶吓，入戶咧都係好闊綽噶。到時咧建議大家封翻個窗啦，咁就會好方便啦。呢邊仲可以做一個咁長排嘅一個大鞋櫃啦，置物櫃又得，鞋櫃又得。呢度咧夠晒闊綽。OK， 咁我哋再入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廚房咧係冇咩生活痕跡噶吓，所以只要簡單咁樣清潔翻咧就可以用啦。爐頭咧，到時加翻一個雙爐頭啦，都好方便。呢邊仲有個明窗啦，明窗嘅話打開個窗，南北通嘅廚房，炒餸都唔需要冷氣同風扇，好涼爽噶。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嘅大廳啦。大廳嘅話咧，依家咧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都贈送噶吓，牆身咧都保持得好好。不過佢嘅家電咧就會簡單翻啲啦，因為之前業主只係攞嚟辦公嘅啫，冇乜長住嘅，所以冇乜生活痕跡嘅。牆身又係保持得好好啦。呢邊咧到時我哋可以擺翻張4人或者6人嘅餐台，都係好闊綽嘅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就睇一睇我哋嘅園林景觀啦吓。大三房佢嘅陽台其實係好闊綽嘅喎，84方嘅大三房嘅話，陽台就闊綽啲啦。OK， 就過嚟睇一睇我哋嘅景觀啦。景觀咧就呢邊就係睇我哋嘅園林景啦，同埋我哋嘅泳池嘅，哇，都好舒服啊呢個景觀。跟住落嚟就睇一睇我哋嘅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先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先啦。哇！主人房呢個明窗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如果係我咧，呢個明窗我一定會攞嚟做一個大書台，喺呢邊睇書都係好享受㗎。咁如果咧中意靚嘅朋友咧，呢邊咧擺翻個大嘅梳妝台，放翻我哋嘅護膚品啦，同埋化妝品咧，都係好一種享受啊！咁樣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我哋到頂嘅衣櫃啦，衣櫃都可以擺一個大衣櫃喎，L 型嘅都得啊！如果你衫褲多嘅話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擺一張咧1.8米嘅床啦。哇！諗我都可以覺得好靚啊！到時 OK， 仲有咧，我哋呢盞燈咧都可以換一換嗰啲 LED 嘅頂燈咧，其實都係好平嘅吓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一間比較細嘅房啦。細嘅房咧，我哋又可以攞嚟做我哋嘅衣帽間啦。如果係冇咩人，即係唔夠一家大細嘅話，呢度做翻衣帽間或者我哋嘅電腦台都可，電腦室都可以噶。佢個景都係好靚噶，瞓住喺度又可以睇我哋嘅山景啦，同埋園林景噶喎吓。OK。咁再跟住睇我哋嘅乾濕分區洗手間啦。乾濕分區洗手間咧，佢都係有個明窗嘅，所以透氣性啦，同埋都係好明亮噶。佢嘅淋浴間咧，都係好闊綽噶喎，好舒服啊！我感覺呢個窗喺度嘅話，而且佢真係冇咩生活痕跡，簡單清潔下就可以用啦。廁所板咧就建議換一換啦，換翻個廁所板咧都係120蚊到，都係好抵嘅，而且換咗咧，我哋使用起身都會舒服好多啦。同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交收標準啦，一個大嘅化妝鏡，再加我哋呢一個咧儲物空間。如果係一家3口住嘅話咧，廁所嘅儲物空間可能會細翻咗少少，到時建議呢邊咧再可以裝一個到頂嘅置物櫃咧，咁儲物空間咧就會多好多啦。OK， 最後咧再睇一睇我哋呢間房。哇！呢間房雖然咩都冇擺啊，但係咧闊綽㗎。到時我哋呢邊擺翻個1.5米嘅床都 OK 㗎。仲有我留意翻呢邊嘅景觀都係好靚㗎，山景同埋田園景觀。哇 ，OK， 咁呢間房咧 ，Angel 咧就已經介紹到差唔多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啲大三房，同埋咧覺得呢個價錢合理嘅話咧，你真係要快啲過嚟睇啊！因為咧呢個大三房84個方，依家只需要265000就可以擁有啦，一定好快就會出手噶啦。所以中意嘅朋友你都要快啲出手啊！快啲約 Angel 睇房啦吓，記得打電話同埋加 Angel 上面嘅微信Angel 係可以去到深圳各大口岸接你過嚟睇樓㗎，而且咧你過嚟睇樓期間咧 ，Angel 係唔會收取任何1分錢費用㗎喎。你只要提前約翻 Angel，同 Angel 講你幾多個人啊，喺邊個口岸等 Angel 都會準時到達接你㗎吓。OK， 咁呢一期咧介紹到差唔多啦，未訂閱嘅朋友麻煩幫 Angel 訂翻個訂閱，你哋嘅支持係 Angel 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。
下期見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